Bible Story 喺加拿嗰個小鎮有一對新人擺酒，搞到成條村都好熱鬧，大家都開開心心去飲起酒。耶穌同瑪利亞同埋耶穌啲門徒都受邀去婚宴，佢哋一齊行入去個熱鬧嘅宴會度。宴會非常熱鬧，大家飲下啲酒竟然飲晒，僕人開始擔心，唔知點算好。瑪利亞見到就細細聲同耶穌講，佢哋冇酒啦。耶穌就話，而家未到我嘅時候啊，但瑪利亞冇多講，只係同啲僕人講，佢叫你哋做乜，你哋就照做啦。耶穌睇住旁邊有6個大石水缸，就話去裝滿佢哋。僕人聽到即刻行動，用桶去打水，直到每個缸都倒滿。之後耶穌話，依家倒啲出嚟，攞去俾管宴嗰位試下。結果奇蹟就發生啦，嗰啲水竟然變咗做酒。管宴嘅主管一飲驚訝咁話，哇，呢啲先至係靚酒啊，點解而家先拎出嚟？呢個就係耶穌所行嘅第一個神蹟。佢啲門徒睇到之後，都更加相信耶穌真係神嘅兒子。Thanks for watching.